今日嚟講咧，我相信咧全場嘅焦點咧就係隻寧德時代。如果你係完全以往係未人上過市，咁如果你今日上市咧，波幅會好大嘅。但係寧德時代喺 A 股咧已經上咗成5年㗎啦，佢自己本身 historical 嘅 record 咧，股價幾多咧？喺呢5年內咧已經消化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所以暫時嚟講咧，喺投資者嘅心目中咧，佢係屬於一隻咧就係重型嘅工業股。以往工業股嚟講咧，唔會有太大嘅波幅嘅。你做工廠做呢啲叫揼石仔嘅生意，錢就一定有得賺嘅，但係個毛利率唔會話超高啊嘛。如果你用一個叫長線嘅風險去睇咧，風險唔大嘅，但係唔會爆升啊嘛。佢嘅性質決定咗佢嘅波幅，同埋嚟講咧，咁由於佢嘅定價咧接近高位定價263蚊，咁所以我覺得佢今日嘅個波幅頂晒籠都係大約6-7% 左右。嗱，呢個我自己初嘅預期嚇。記住一樣嘢，啲貨源集中晒喺我哋國際投資者嗰度啊嘛。咁啊香港嘅投資者咧佔嘅比例係好少嘅啫，沽壓嘅力量係好少，咁所以咧係唔會話擔心會唔會就跌破呢個底價。我相信風險咧係細嘅，咁但係上升嘅幅度絕對唔會太大。如果你話跑短線嘅咧，7% 左右咧就已經係一個滿意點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揸長線咧，咁啊另計。但係長線咧記住會升得好慢嘅。